唔怪得要提前1個星期預約啦！呢個咖啡店齋係裝修就使咗成2000萬啊！每次知道旁邊放標吹啊，弟弟就會坐住喺度着好對鞋喺度等我哋噶啦。人哋嘅 BB 一上車就喊，但係我哋弟弟啊，就係呢度啦！廣州中山好多朋友都特登過嚟順德打卡嘅，因為佢真係太火啦！我都係提前幾日先約得上。嚟俾大家睇下佢呢個環境先啊！招牌咧就係佢嘅園林景觀啦。聽講啊，齋係出邊呢幾棵羅漢松就已經價值2000萬咯喎。後邊條樹幹仲粗過我啊！如果呢度求其一棵我可以抱翻屋企嘅話，呢一世同埋下一世我都唔使憂啊！58嘅手葱，跟住30蚊嘅一個芝士批啊！我覺得佢啲價錢咧有幾對得住佢呢度裝修啊！真係。做咩唔捨得？唔會，傻豬嚟嘅，使錢喺老婆身上又點會唔捨得啫？銀行存款等於零，窮鬼點談情？好唔好食啊，弟弟？很好吃。佢係鹹鹹地一個櫻花氣泡水嘅味，有啲仙女就適合飲呢啲粉粉嫩嫩嘅。食就食飽啦，咁依家咧就輪到我哋嘅專業攝影師做嘢啦。I love you。點樣恐龍叫㗎？大聲啲，大聲啲。咁我哋有得飲，弟弟就肯定都有得飲噶啦。雖然弟弟係經常同我哋一齊出去玩啊，但營養方面呢，我哋係有用心做功課噶。嗱，好似奶粉嘅選擇呢，市面上其實好多啊，但我哋呢，我哋係飲愛他味左拗嘅。成功打入寶媽群內部嘅我，發現啊，其實有好多媽咪都會選擇佢俾小朋友飲噶。佢係各大寶媽群力推嘅新生兒奶粉啊，係愛他味嘅銷冠，霸榜各大平台噶。配方上邊佢擁有9:1黃金配比，自護益生元之計，而且含量比行業水平高咗2倍咁多，再搭配天然嘅乳源 OPO 自購，可以幫助關鍵營養充分吸收。細佬可以生得咁紮實啊，完全離唔開佢嘅功勞。呢對組合咧係愛他味全球銷量 top 嘅配方，有8萬中國 BB 實證噶，唔使1個星期你就可以見到金燦燦啦。而且弟弟每次咧都可以飲晒，所以佢嘅自護力表現特別好。講真啊，有呢2位小可愛陪我，真係每次出去玩都可以留低好多快樂嘅瞬間。